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件和田紙料，題材係伯樂上馬。主題係挑一個伯樂喺度上緊嗰啲馬，睇下隻馬嘅質素嗰個狀態嗰個情景。馬頭係個皮色，呢個重皮色嚟嘅。呢件作品係改工，之前點嘅樣我都唔記得咗，因為太耐時間，好耐嘅時間。嗰陣時同客人改工，改咗之後佢又冇攞去打磨，就係咯，留到而家。咁我有貨攞上去寄上蘇州打磨，咁就順便攞埋去打磨咯。呢件白花相當多，真係之前個樣我都好好奇點嘅樣，唔知點嘅樣。